觀眾大家好，我係龍獨星。鴉翠話梨園嘅紅伶賀歲片咧，今日請嚟嘅嘉賓係我身邊呢位漂亮嘅粵劇名伶黃超群小姐，群姐你好。你好，恭喜發財，恭喜發財，痛痛啊！大家好嘛。係啦，大家今年咧一定要多啲演出啦，群姐係更加要多啲俾啲戲寶我哋去欣賞。係係啊，咁咧今日同阿群姐要傾多啲戲班裡面嘅偈之前咧，咁我哋不如請群姐同各位觀眾都拜個年啦。係各位朋友，你哋好啊！恭祝你哋新一年咧身體健康，萬事勝意，笑口常開。最緊要嘅就係個個都有公開，個個係出入平安。好啊，群姐，我哋一定要今年咧多啲公開，係啦，多啲歡樂啊，多啲藝術咧同觀眾一齊分享。歡樂就你哋啲後輩帶俾觀眾啦。係啊，咁啊，群姐要帶多啲新秀咧，俾多啲佢哋嘅培養啊、提升啊，咁希望咧你哋嘅藝術咧都可以繼續去傳承。好啦，今日咧我哋請到群姐嚟咧，都知道群姐好多時候咧都喺海外嗰度演出啦，咁啊喺星馬啊等等啊，更加喺澳洲啦，有好多唔同嘅海外演出啦。咁其實喺海外裏面有冇啲賀歲班嘅演出㗎？其實我諗海外咧，如果講到正月賀歲班咧，就比較少啲啦，因為我就未試過過年去嗰邊演出嘅。哦，但係香港就以前就真係多啦。係以前香港嘅比較多係演啲落鄉啊定係戲院？我哋演咧就係已經係落鄉做嗰啲㗎啦，但係都唔會話初一做嘅，最快都係初二或者初三。再遲啲就係11啊、12嗰啲嘅正月。哦，嚇，咁變咗係唔係話，因為可能初一個個都要喺屋企拜神啊，或者係屋企人嚟拜年啊咁樣咯。或者甚至係有啲地方去旅行啦，或者喺海外要翻嚟嘅親戚又未到啦，咁所以可能都要計翻嗰啲時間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神誕咧，有時都可能喺正月裏面嗰度會做啲慶典啊，做一啲嘅神功戲等等嘅。咁啊，群姐，咁啲海外譬如話，我知以前馬來西亞有啲拜天公嘅誕啊等等，都係正月嗰陣時會舉辦一啲演出嘅。咁我唔知粵劇有冇喺嗰邊有啲咁嘅街戲咁演出咧？嗱，我諗如果正月外埠咧，即係星馬嗰邊咧，我諗就係正月唔會話初一、初二，可能10幾或者20幾會有做嘅。但係香港嘅人咧就比較少，冇咁早過去嘅，因為香港都好多做啦。咁變咗可能過去個做嗰咧都係2月或者係正月尾過去做嘅咁樣咯嚇。同埋賀歲嘅劇目通常都係一啲比較開心。當然係啦，即係我哋嘅做嘅戲都係樣樣係大蒲大甲啊，開開心心啊笑啊，咁樣變咗個喜慶就多啲咯。同埋有啲少不免有啲例戲啦，我哋嘅六個大風箱啊，嗰啲梗要做㗎啦。就算唔係正月啊，有啲大棚啊都會有風箱做嘅嚇。係咁啊，帶動一啲粵劇裏面嘅元素咧，喺唔同嘅表演場地啦，甚至係啲鄉間咧，咁啊將農曆年嘅氣氛咧都大大提升嘅。咁啊，其實咧，群姐就近年都有粵劇，佢喺農曆年間嘅演出又有，平日嘅演出又有，新劇又有啦，又要擔當好多唔同嘅教學工作啦，又或者嘅總監工作啦，咁啊每年都係非常之忙碌嘅。咁其實講翻群姐，以前你去完澳洲翻嚟啦，回流都有好多唔同嘅演出，其實咧好多觀眾都記憶猶新嘅，係咪？係嘛？係啊，咁彭我師公華哥嗰陣時，千雲嘅嗰陣時，其實都係一個機緣嚟嘅，即係初起千雲，其實唔係起千群嘅，只不過起一班咧就係請咗華哥同埋阿普哥尤聲普，其餘阿細女姐嗰啲人嘅。咁我咧就諗住做第二花旦，點解咧？因為我喺星馬嗰邊做咗咁耐啦，都要翻嚟俾香港嘅觀眾認識下啦。咁當然唔能夠一跳到咁高啦，尤其華哥嗰陣時咁紅啊。咁但係因為我哋訂晒人訂晒戲院之後，有一位花旦正嘅花旦咧，佢就係突然間話辭演，咁冇辦法，咁啊叫我上啦嚇。咁就係好多謝阿華哥肯拍我啦嗰陣時。咁啊因為阿華哥多數交嗰啲古老戲啦，佢啲王寶釧啊、梁祝啊，其餘嗰啲戲即係佢好守本噶嘛。咁啊嗰陣時咁佢又問我有咩戲，咁我話我都係套《濟國流金頂斬四門》嘅。咁點知就係交晒啲戲之後，人哋就好收得，即係因為華哥喺香港嗰邊就少做啦。即係香港島呢邊
比較少，係喺九龍嗰邊比較多。多咁啊！咁初所以啲人咧以為我係國內人落嚟嘅，因為未聽過我名黃超群。初仲以為係超群餅家嗰個李曾超群啊，或者係國內嗰個林小群啊，即係嗰啲咁樣咁所以嗰啲人都認得我，只不過係成日叫我做係劉金鼎啊嗰啲咁樣嘅啫。係啊，劉金鼎暫四本咧，呢個戲咧係群姐真係首本之中嘅首本。平時喺戲院又有啦，落鄉咧都係非常之努力嘅演出，更加係好劇烈，就係要紮腳嘅。係啊，紮腳其實咧就都幾辛苦，雖然我哋男仔就沒有紮腳呢一日。其實踩轎真係都係公當藝術嘅。我點樣練到翻嚟咧？除咗以前學嗰陣時有練過之後，就去星馬，差唔多3日做一次，2日做一次，即係一定教呢套戲嘅，變咗熟能生巧咯。咁樣。而且踩轎都應該有啲技巧嘅，即係你圓台又唔同啊，對轎又唔同啊。係啊。有廣東轎同上海轎嘅分別。咁我哋一定係廣東轎啦。係咯。咁所以咧，真係呢套戲如果群姐再演咧，大家一定要睇啦。群姐，你身邊度咧有2張卡紙咧，其實係我取自李居明大師嘅2021年嘅運程嚟嘅。咁不如咧，我哋同各位觀眾咧一齊分享下李居明大師咧呢個2021年嘅生肖運程啊。好啊，好啊。不如我就讀馬年，你就讀羊年。好啊。因為羊年咧，我屬羊嘅。我唔想讀啦。咁所以咧，我先讀馬年嘅事業運啦。咁馬年咧嘅朋友咧，事業運勢咧，因為有害太歲嘅問題啦。咁其中害字咧，即係被陷害嘅意思啦。咁喺呢一年裏面咧，事業上面咧有小人啊，大家要小心嚇。嚴重影響工作嘅進度嘅。咁啊，自主創業嘅屬馬嘅朋友咧，咁啊害太歲嘅影響之下咧，一年裏面咧生意咧就比較慘淡嘅。咁啊客流量咧明顯嘅減少添。咁啊佢哋嘅營業額咧大幅縮水，咁所以咧連鋪租咧都係一個問題㗎。咁啊屬馬嘅人咧多留意啦。我真係小心。係啊，屬羊嘅朋友咁啊，事業運點樣咧？嘅朋友咧就運勢咧唔係咁順利。雖然自身喺工作戰戰業業啦，但係咧具備係勝任能力嘅，但係本年有豹尾來犯，其影響人嘅人際關係，喺工作容易出現小人。屬羊人嘅工作咧帶來好多阻滯，好多工作都無法開展。且挑撥屬羊人要領導同事嘅關係，都係小人啦。大家都要防範啲小人啦，係啊，咁所以唔好講咁多係嘛？大家唔使驚嘅，因為呢啲真係參考嘅啫，而且咧我哋都係要睇翻每個人唔同嘅時辰八字出世都可能係都會趨吉避凶嘅。咁啊屬馬嘅人咧嘅財運咧喺今年咧就係正財收入咧下降嘅，並且咧極之咧唔穩定嘅。本年嘅小耗咧入侵屬馬嘅人嘅命宮啦，咁同埋合夥人做生意嘅話咧，又小心受騙啦噃。咁啊財運上面咧咁啊有少少受損啦，咁啊都要提醒屬馬嘅人咧就唔好喺今年咧同人合夥啊，因為被騙嘅機會咧係比較大嘅，咁啊嚴重影響佢哋日常嘅生活添。咁啊群姐，咁啊屬羊嘅人嘅財運都唔係咁樂觀喎，無論正財或者偏財都係冇乜好發展，大耗嘅，令到屬羊人嘅消耗自己嘅錢財同埋親人嘅財運。呢一年咧有好多破財事出現喎，話小心啊！因而呢一年咧要保重身體，慎防意外事件發生，能在一定程度上降低破財嘅風險。我就好彩，我冇乜財，所以唔使破㗎啦。咁屬馬人咧感情方面啊，大家要留意下咯噃，受到咸池呢個影響，咁啊呢一年咧向遇受到呢個桃花劫嘅，咁啊受情所困啦，無論單身或者係已婚嘅人咧，都要做好萬全嘅對應嘅策略。咁啊單身嘅屬馬人咧喺呢年咧遇到嘅桃花咧，通常都係叫做爛桃花，係啊，對多半嘅人咧唔多真心真意嘅，騙取感情咧同埋錢財而嚟嘅，小心啊嚇！咁屬羊嘅人嘅感情都唔係咁理想喎，小心啊！唔使㗎啦，新人士容易沉迷於美色，導致被騙。我成日照鏡，所以咧我沉迷自己美色嘅啫。咁長一段時間咧都冇法失敗戀情中走出來，感情發展咧因此受到阻滯啊！呢一年想要談戀愛咧，唔能夠只看對方嘅外在，
往往美麗嘅玫瑰都係帶刺嘅。係啊，小心啊！或者祝福大家嚇。咁屬馬嘅人咧嘅健康運咧都係唔樂觀㗎，咁所以咧喺死符影響之下咧，屬馬嘅人咧會有疾病纏身啦，經常都會無故無端咁生病嘅，咁啊都係唔容易去康復㗎，咁所以咧都會令到你少好多錢財，多咗錢去醫病同埋保養。咁屬羊嘅人嘅健康如何咧？屬羊嘅人咧健康運勢遇到意外災禍，紀律較大，小心啊！建議屬羊嘅人出行要注意遵守交通規矩，唔好立亂過馬路啊嚇，咪真係要罰錢。出外要檢查煤氣開關，唔好開咗佢就走咗出去。遠離帶有水源嘅地方，注意飲食，咁先能夠防範危險嘅到來啦。係啊，咁喺大年初四咧，群姐同我哋分享過有佢嘅演出嘅從藝嘅經驗啦、經歷啦等等嘅，又分享過馬年同埋羊年嘅運程咯噃。咁都係時間咧同大家講聲拜拜啦。喺拜拜之前咧，都想群姐咧祝願一下我哋粵劇行裏面嘅同業啦，我哋今年嘅演出同埋嗰啲觀眾啦。希望呢一年我哋同業咧個個日日都有班開。步步高升，高聲響亮，班運亨通。好，大家咁話，大家身體健康啊！或者我哋同觀眾講聲拜拜咯噃。好，拜拜。